大家都知道2020年我哋有咗 Covid 啦，咁啊殺到埋嚟啦。其實嗰年咧，我哋係好多 pipeline， 即係第3個月已經有數㗎啦，係有去 MOM 嘅。但係殺埋嚟啦，咁我哋嗰陣時冇諗住係取消嘅，我哋諗住延期去到8月，諗住沙士一樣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幾個月都完啦。同埋我呢個年代，大家睇得出啦，我係聽容祖兒大㗎嘛，佢唱我係咁唱㗎嘛。春天分手，秋天會習慣，啲菌俾啲夏天那一辣就淡咁啊！唱得好唔 OK 啊？咁都 OK嘅，你哋真係咁俾面。咁啊，大家知道啦，嗰啲菌啊，辣咗2年先走啦。咁冇所謂嘅，辣2年走咪算咯，咁咪當休息下咯。好似阿無涯話齋，休息係走更長嘅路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嗰2年就休息，就去到2022年啦，終於通關啦。我哋覺得哇，一天都光晒咯咁樣啦。我諗大家嗰陣時都咁諗係嘛？咁同埋有啲有識之士咧，例如中原地產個施老闆啦，係時候入市啦。會買貴唔會買錯，大家有冇聽佢講啊？有嘅拍手，唔敢拍咧。咁啊，最後點樣咧？跌咗好耐，而家先升翻啲啦。點解啊？因為通咗關之後，移民嘅移民，唔移民嘅不想消費啦。跟住阿史提芬又講 AI 啦。咁我哋人又冇工又冇俾人買樓啊。咁唔好話樓市啦、股市啦、餐飲啊、零售啊，乜春都唔得啦。even 我哋 stand up 都好難做。既然係咁，咪再唞咗2年咯，都唞咗2年咯。咁可惜我老豆唔係李家鼎啊。咁但係冇所謂嘅，香港唔會餓死人嘅。你有公屋有綜援㗎嘛？你睇下可伯幾滋潤啊！